嗱，尋找指導靈梗係用翻紫色啦。點解？因為發音一樣啊。嚇，戴咗水晶咁耐都 feel 唔到能量，我相信唔係水晶嘅問題，係你嘅問題啊。唔緊要，上嚟揾我 Peter Sir，我一定教你可以 feel 到能量。嗱，有陣時我教班啦，好多學生或者 fans 都會問我 Peter Sir 嚇，咁嗱，我哋講靜心係非常之好嘅。咁好啦，咁我哋靜心之餘，有啲咩水晶或者工具咧，可以幫我哋更容易咧連結我哋嘅守護靈或者指導靈咧？嗱，當然呢樣係好嘅，但係你一定要做得啱。嗱，例如咧，我哋嘅心嘅頻率要清靜啦，同埋要揾嗰個工具要揾得啱。嗱，一般嚟講咧，我就係一定會推介紫色嘅一啲水晶或者師傅開咗光嘅水龍珠。嗱，例如呢啲水龍珠咧，Peter Sir都戴緊嘅或者球啦，擺喺我哋嘅手上去冥想啦。呢個係紫色嘅水晶啦。或者紫色嘅骨幹啦，又或者好啦，我哋飲呢個紫色嘅水晶水啦，佢都幫助我哋，令到我哋頭腦清晰。因為指導靈、守護靈咧係保護我哋、教育我哋，令到我哋咧好容易有第六感，令到啲信息嘅知識咧令到我哋係更加容易吸收。咁好啦，我哋好多樣嘢咧，自然咧就會點樣咧？就會係感應到嘅，令到我哋可以頭腦更加清晰嘅。咁所以咧心要靜攞嚟或者冥想，或者係帶住一啲關於紫色嘅因為個振頻點解咧？同我哋嘅頂輪有關嘅。嗱，當你做呢樣嘢，大概持續1個星期度咧，你好多樣嘢咧無緣無故嘅第六感強咗亦都會安全感亦都會多咗咁大家你亦都可以試下用紫色嘅，咁你大概1個星期度咧，你會體驗到咩嘢叫做守護靈，咩嘢叫做指導靈。